我同我老婆係揸住架車係真係周圍揾係咪？唔係啊，唔使周圍揾，去開嗰間嘅，係係嗰日話通翻12點，我架車擺喺個門口，係因為嗰陣時成條街都標位，係一12點即刻行入去，即刻揼幾粒。上頭乳香夜晚喎，你講到的而且確係報復係咁樣㗎嘛點解會有新女仔入行做美容師？就因為唔需要用力啊嘛，即係碌機啊、搽嘢啊咁樣，所以都仲肯入行。一出錯可能好大鑊㗎嘛。係啊佢即係佢叫個員工嚟，但係個老闆唔係陪埋佢嚟啊嘛。係啊，即係作為老闆，我覺得你有責任陪伴咯，即係唔需要你識做，但係你要識知道個員工出錯喺邊，唔係到新聞一出嘅時候呢，就喺度推卸責任，或者話唔關我事，我唔知，呢啲其實不負責任嘅行為嚟噶嘛，唔使你識做，但係你要知道，唔係，其實要識做，要識做你可以唔落場，但你要識做。係。Hard sell 合約陷阱，做完冇效，美容嘅新聞真係多到數唔晒。所以我哋一直以嚟都用啲唔同嘅渠道、網絡去灌輸啲正確嘅知識俾大家。嚟緊我哋會同新城舉辦一個頒獎禮，等我同你哋去揀咩叫做美容院嘅白店。今集繼續我哋揾嚟阿蛋同你做嘉賓嘅。 Hello，係因為上次未傾完啊。係咪意猶未盡？係冇錯，咁咧我哋上次傾到講緊個美容院個營運啦，咁咧我又好想問阿蛋，點解營運之前嗰個生意之下，而家會抽離翻出嚟咧？我純粹覺得係香港嗰個營商環境其實有啲困難嘅，即係好寫實咁樣講呢件事，因為首先你幾時開始做生意先？其實我係8年前，八年前，其實啱啱冇幾耐嘅啫喎，冇做1年度，係咯，所以好多人都覺得係依家你仲開緊嘅嗰個係啦按摩院咁係樣，啊，冇做1年度，但係做咗7年幾嘅咯，做咗7年啊，因為點講咧？因為其實隨住唔同嘅變化啦，即係大家都知道香港寸金尺土啊，租金貴啦，人工亦都唔平啦。咁個模式上可能真係要轉變一下啦，因為尤其開關之後啦，咁大家嗱有錢啲嘅咁啊飛去泰國揼骨啦，係咪？咁就算普通嘅，你一個 weekend 可以去內地去按摩，唔單止按摩，你仲可以去食埋飯啦，唱埋 K 啦，可以包好多嘢。係啦，即係一家大細去啦，即係你嗰個錢已經係足夠做呢樣嘢，咁你就會變相留港消費人咧。真係少咗好多，即係就算7年前你都已經感受到少少。7年前未嘅，7年前還好，even 疫情嘅時候都還好，係辛苦啲啫。因為疫情直情如果我停咗停業㗎，停業啦，佢最慘嘅停業啦。但係一開翻嘅時候係好誇張㗎嘛，因為即係好似報復式消費我都係即係啲骨精嚟㗎嘛。我同我老婆係揸住架車係真係周圍揾係咪？唔係啊，唔使周圍揾，去開嗰間嘅，係嗰日話通翻12點，我架車擺喺個門口，因為嗰陣時成條街都標位，一12點即刻行入去，即刻揼幾粒。上頭乳香喎，你講到的而且確係報復式消費係咁樣㗎嘛嗰陣時，係真嘅。咁但係去到後期就開始，反而係開關之後就慢慢轉差咯。我仲期望咧開關前，我仲期望，哎呀我有得救啦，即係唔使封鋪啦嗰啲咁樣。但係無奈咧，點知原來出去嘅心態仲大咗。係啊，咁但係又好正常喎，即係你用翻自己揾得太耐嘛。係啊，揾得太耐就會想周圍飛啊，去下旅行。曾經就多咗個小陽春嘅嗰陣時就係話，即係啱啱一復常嗰陣時係好旺啊，即係通翻所有美容院啊、按摩嗰啲啊，幾個月咯。係啊 ，booking 真係 book 唔切嘅，做都做到手軟㗎嘛。呢個都係另一個問題嚟嘅，即係你美容院又好，按摩店又好啦，即係譬如你即係得一對手，咁你儀器機可能有幾多部，你個 time slot 有幾多個位，其實你一字排開啲人，可能全部都係放工時間得閒，或者全部都係週末某個時間得閒嚟辦。即係就算你肯開，亦都大家都唔，我9點後都唔想再嚟咯。係啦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唔會半夜3點，好啦，我上嚟啦咁樣，亦都唔會話係一啲即係靜嘅時間都會有人嚟，但係唔多。係啦，咁但係咁你究竟係養晒咁多人喺度去等你哋嚟，然之後就個個都可以幫你做到啊？定係還是我都係得咁少嘅人手，即係一定嘅人手，然之後我就淨係做一字排開個 time slot，跟住其他時間咧就喺度坐啦，喺度等啦。即係你最大面對嘅問題都係按摩店嗰度請人嘅問題，人手。係啊，因為嗱真嘅，我自己係即係都好對於按摩好有要求啦。你冇可能係請一啲真係手勢唔好，然之後
就擺喺度㗎。你請得佢嘅，你有得底薪俾佢嘅，你一定係要好收手。你即係全部你係駐場嗰啲㗎？大部分駐場係可能得 10%。要包底薪㗎呢啲。包㗎，咁再拆咯。所以要揾啲好嘅真係。所以一定係要好你先會留。咁但又調翻轉咯喎，咁你好手勢嘅師傅其實佢都好多窿路啊，因為佢都好搶手嘛。咁又變相你又好難控制得佢好好，因為可能啲師傅講緊，可能啲年紀都做得我阿媽或者做得我阿姨嘅，咁你又好難真係用嗰個老闆嘅心態，即係你要同佢 friend 咯，而唔係真係話喂你咁樣唔得。佢哋冇乜年青人入行啊，按摩業真係冇乜。我以前你都曾經做過喎。其實我嘅事業生涯係真係按摩起家。係按摩。係啊，我係按摩砌嗰班客出嚟嘅。犀利。係啊，咁就到其實嗰班客做到而家。不過你嗰種按摩係真係即係咪美容院入邊嗰種？姐嗰啲係中式按摩嘛，美容院嗰啲係瑞典式按摩，好輕柔摩下嘛。我係中式按摩。你中式哇！我接近泰式噶啦。哇，堅即係啊，有力喎真係。係啊，有技巧。如果唔係點解咁大隻啫？係咪先？跟住就一路再轉。其實真係好辛苦嘅，係辛苦。因為我哋按摩咧，其實計鐘數咁樣查錢。以前日日做咧，又唔覺得係啲咩辛苦。咁如果當做完之後咧，個力度過分施壓之下，再做翻 facial，其實係會手震嘅。所以呢個真係辛苦錢。但係喺現今鋪租咁貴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好難為到㗎。係㗎。咁所以我今日請阿蛋咧，就係想講究竟點解我哋維持之下應該點樣做係最好咯？佢索性唔做我哋。係啊，真係索性唔做，呢個係最斬釘。但係開頭係真係賺到錢嘅，開頭 OK 嘅，如果唔係唔會開7年幾啦。係開頭 OK 嘅，但係即係你話係咪賺大錢就梗係唔係啦。咁嗰陣時有冇賣套票㗎？有㗎，我哋嗰個 package 咯，我哋當 membership 咁樣咯。最開頭係咪冇賣啊？最開頭真係冇，頭半年冇。即係你諗住同人哋唔同啲，我又係我唔硬 sell 嘅，唔 sell，唔啲 friend，尤其是過嚟我唔掠佢嘅，或者唔一大筆嘅咁樣。唔係因為可能即係經驗淺啦，即係坦白講，我哋冇話 mark up 一個 profit margin 唔多，可能比較單純啫。係啦，即係我變咗，我好難可以俾到好多 discount。如果你單錢，我真係俾唔到。就算你幾多錢到㗎？你個200幾蚊啫嘛，全身嘅按身就300零蚊。咁但係你諗下啦，譬如可能我都好多朋友啦，或者可能係識我，跟住就諗住幫襯我，咁我俾個折頭佢，其實真係頂多係9折，因為我真係冇肉食。9折完之後拆俾按摩師唔夠分㗎咯。係啊，咁要交租咧，毛巾咧，係啊，洗毛巾啦，跟住仲有可能啲精油啊，好多嘢要。你係嗰啲即係靚靚地咁樣嗰啲係咪？即係舒適上去。都係舒適嘅環境，但係都係有啲 spa feel 咁樣嗰啲。係啦，但係都係中式按摩咁啊，所以俾 tips 其實成日啲人都想問。係咪俾 tips？其實就我又冇硬性規定，但係即係如果你真心覺得佢按得好嘅，你俾下佢咪開心啲咯。咁如果真係冇俾，有冇啲客都會噶嘛？扮你門會㗎，會冇俾，又唔會扮門嘅，即係佢會知咯，佢會知呢個客係唔俾嘅，或者嗰個客可能斟水會斟得快啲啊，即係會多少。因為成日好多人好困擾噶嘛，即係我哋按摩呢去即係新嘅地方，尤其是佢唔知俾定唔俾咧，俾幾多好咧？其實我覺得真係隨心，即係佢真係按得好，你係當一個少少嘅獎勵。即係冇乜定價。冇㗎，可以同一個人，然之後你今次按得唔好，你唔俾其實。咁如果譬如練一個新咁就唔知啊，練新咁樣一 part 新嘅一個鐘咁樣啊，50分鐘，俾100蚊咁樣算唔算少啊？定係唔算多啦，算多㗎啦，算多啦，多。以前好似30蚊、50蚊咁樣。係啦，30、50大概10%。除非你話有啲咩叫大場或者喺中環嗰啲再貴好多。嗰啲就100蚊都嫌少㗎啦，係少千幾。其實我可以俾個意見俾老闆，就係可以好似八達通咁咯，用個營運模式去做嘅就係。即係點？叫個客咧開個卡啦，即係佢哋好中意開卡咁樣噶嘛。咁你入邊就擺一嚿錢入去當增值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係咯，我覺得咁樣係咪好啲咧？都係嘅，同埋另一個方式就係好，因為你嗰個錢你係可以扣唔同項目噶嘛。咁你永遠都唔會啱啱好用到0蚊噶嘛。咁你去到差唔多 last 嘅時候，你就會可以俾佢選擇啦。如果你再續嘅話咧，咁你之後都可以繼續有優惠啦。咁如果你唔續都唔緊要嘅，你咪補翻正價錢。你有冇加埋後尾即係加啲有啲 facial 做下咁樣嘅你？我最初有嘅，但係我啲 facial 係人手 facial。其實我嗰陣時都好似有揾個機嘅，係嗰陣時同你 contact，其實就好似有朋友介紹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啲機嗰啲簡單嘅機啦，唔係啲好勁嘅，即係補水嘅機。咁但係後尾我就發現，其實我諗我嘅客源唔係呢啲，因為如果佢哋真係要做，可能會去啲大型啲連鎖嗰啲度做啦。咁反而我就覺得
可能佢哋想追求翻人手按摩都唔出奇，因為而家坊間少人手推面嘅按摩 facial 係真係少，因為個個都係。點解會有新女仔入行做美容師？就因為唔需要用力啊嘛，即係碌機啊、搽嘢啊咁樣，所以都仲肯入行。咁如果喺培訓員工嗰度咧，你有冇呢一個方案可以俾起個意見俾大家？其實冇啊，你想對佢好啲嘅，主要就係你嗰個錢可以俾到。咁精神上咧，即係有時可能佢哋都會有俾啲客鬧啊或者投訴。咁你作為老闆，其實可以點樣鼓勵下啲員工？冇，其實都係調停，因為嗱，坦白講，我嗰邊又唔算好多 complain 嘅，因為的而且確人夾人緣啦。因為你做得好真。唔係，因為好多時我會喺度，或者我反而唔係。你都喺度㗎？好多時我喺度，同埋我係會 train 我啲前台嘅女仔，咁去教佢危機嘅處理。前台即係 reception 咁樣。係啦 ，reception 都要 train 㗎。要啊，因為其實我好少俾姐姐同客去好 direct 咁樣對，唔係唔俾佢哋傾偈，而係譬如如果佢哋有爭執，佢哋喺度鬧咧，其實係幫唔到件事。通常就係要啲前台女仔去調停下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同老闆交代聲啦，或者睇下點樣處理，或者即係其實無他，如果有啲投訴唔開心，一係就退錢啦，一係送翻多啲嘢啦，一係換個師傅啦，其實離不開都係呢啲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哋要經營好一間鋪，其實原來 reception 都要 train。我覺得最緊要都係 train 到個類似 shopman 嘅人咯，因為的而且確我以前最覺得吃力嘅就係你個人喺鋪頭咧。就好多嘢都好 smooth 嘅，無論係你 booking 又好啊，package 又好啊，或者啲客又好啊，個回饋都唔錯嘅。但係如果當你個人，我當你假設去咗個旅行啦，係咯，你唔喺度一個禮拜咧，啲嘢就浮面噶咯，係啦。阿蛋咧帶出咗一個好重要問題俾大家，就係我眼見嘅 training 咧，其實好多公司嘅老闆咧都唔喺度，我唔在場嘅，即係我希望各界美容院咁專業、咁高能量嘅 training 嘅時候，老闆都喺度。即係譬如你嗰啲咁高能量嘅機器啊嘢，一出錯可能好大鑊噶嘛。佢即係佢叫個員工嚟，但係個老闆唔係陪埋佢嚟啊嘛。係啊，即係作為老闆，我覺得你有責任陪伴咯，即係唔需要你識做，但係你要識知道個員工出錯喺邊，唔係到新聞一出嘅時候咧，就喺度推卸責任，或者話唔關我事，我唔知，呢啲其實不負責任嘅行為嚟噶嘛。咁所以咧，阿蛋呢啲良好心態，點解我哋今日要訪問咧？就係要俾大家知道，原來你經營緊一盤生意咁貼人哋塊面啊、皮膚嘅嘢咧，應該係需要你嘅責任感咯。係啊。其實按摩都咩㗎，都有㗎，即係你請到唔好技師，即係又扭親條頸啊，人哋喐唔到啊，都成日都會聽過啲有啲新聞。係啊，真係要在場，即係唔使你識做，但係你要知道。唔係，其實要識做。要識做你可以唔落場，但係你要識做。係咯，但係有啲可能唔記得好快。按摩我都識㗎，但係我唔會幫下按啫嘛。我起碼我知道，你知道個分別，你知道佢講緊啲乜嘢，或者你知道邊樣 product 係啱邊樣嘢咯。咁啊，而家你就經營另外一種生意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可能都經歷過呢幾年咧，就開始即係攞到嗰個位啊，即係啊覺得就係，咦原來可能又要你話要租金啊或者請人咧，呢方面相對就即係好多人都面對各行生意都嘅問題嚟嘅。咁而家就做自己嘅 channel。係啦，我而家有自己 podcast 啦，咁但係 podcast 又真係唔係生意嚟嘅，坦白講，因為唔會話賺到啲咩錢啦。都好難講嘅，我因為咁樣而揾你去拍嘢啊、做嘢啊、拍片啊，係咪？咁反而就係可能一啲sharing 啦，你當好似係產品啊 product 上，你都係偏向好多其實美容啊、護膚品多喎，精神上嘅嘢咯，會唔會係啊？嗱 podcast 就係精神上嘅嘢，但係如果你講嘅拍片咧，即係 social media 上，其實都係一啲保健嘢啦，美容嘢，因為其實離唔開女仔都係呢啲，內外兼備，健康嘢啊，或者食嘢啊，或者係旅行住宿嗰啲都有好多嘅。阿蛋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，如果喺啲工作壓力咁大嘅情況之下，點樣嘅心情 relax 有咗個最好嘅方法？你會做啲咩平時？我會做啲咩？攬住隻狗煲劇，攬住隻狗煲劇，攬住個男朋友。你有男朋友就攬男朋友啦，你有狗都可以攬住狗，因為咧攬住動物咧有嗰個催產素會產生咧，係可以對抗一啲唔好嘅焦慮啊、不安嘅心態，係一個好嘅荷爾蒙嚟嘅。真嘅，O K 冇，呢個身心靈喎。呢個真嘅，呢個真嘅。或者做運動咯，因為你又係會分泌一啲安多芬，又係會令你個人開心啲嘅。係咯，咁但係如果冇寵物咁點啊？咁食甜嘢咯。
食甜嘅，食甜嘢都真嘅，都真係會得，當然會肥。做個 SPA 啊，都放鬆喎，放鬆到絕對係。我唔得㗎，我瞓喺度會計住時間嘅。你會睇下？你唔係你有嗰種職業病，又如果佢一同你做機嘅嘢，你又會即刻係，你又會即刻嚟呢個 step 亂錯咗啦，係咯，over 咗啦，過熱啦，係啦，停啦，停啦，你個能量開緊幾多？點解我塊面咁樣？即係我會有呢啲精神，唔好再俾我接觸呢啲。如果係我，即係我哋去睇你要食嘢，我要安靜。你要唔出聲？係啦，唔好出聲，我坐喺洗手間都得噶。就得啦，唔使睇下戲啊，都話咁好簡單喎。睇戲我會諗好多嘢噶。係咩？係啊。睇戲諗嘢都唔代表唔開心噶，因為有啲人嘅放鬆就係有啲人就瞓覺啦，完全熄機啦，係咪？係啊。有啲人嘅放鬆咧就係要做緊好多你一路專注做嘅嘢，而唔諗其他嘢，都係俾到你放鬆，即係好似打麻雀都可以放鬆。但係我好恐怖噶，我嘅潛意識已經薰陶咗我係做緊嗰件事，即係譬如可能我睇緊周星馳咧，可以幻想到下個電台節目講啲咩 topic， 好緊張啊！睇好大壓力喎。係。咁我哋睇戲都會嘅，我睇戲或者聽演唱會我都為咗睇啲製作。係睇個 production 啊。係啊，又好奇怪，開始 MC 講嘢係咪？即係去 event 就 MC 講嘢有啲男人咁樣。其實人哋睇佢冇咁專注嘅就係。係啊，所以你一定要俾我clear 翻周圍嘅嘢，OK，咁係最好咯。咁我覺得觀眾應該都可以用下呢啲方法，有趣啲，可以 relax 下。你嘅 podcast channel 都有同大家分享下呢啲噶嘛？會㗎，係嘛？係其實咩都會講嘅，即係我又冇話限制嗰個 topic 係講啲咩，咁但係都係講下而家比較興啲嘢，或者係留意翻係而家都市人好多情緒病㗎嘛，而自己唔知，又或者佢未去到真係病，但係可能去到唔知第幾個 stage 咁，咁有陣時就講翻呢啲嘢就會，俾人知道原來唔係得自己係咁。原來我聽 podcast 嘅同時有其他人都係咁嘅喎，就俾你知道呢個世界上咧就你唔係孤單嘅，咁亦都唔好話擔心自己。好似好標奇立異咁樣又唔係奇怪嘅。咁一個禮拜而家會出片有冇平均數啊？幾多日？每個禮拜都出㗎，每個禮拜一集係啦。都好好啊！入邊嗰啲全部都好貼身嘅，你得閒上去睇。好啊，得閒上去留意下蛋嘅 podcast。多謝你哋。好，今日 thank you 晒蛋先。好，thank you。拜拜。